好啦，咁第五課咁份錄事有少污咗啦，咁唔好介意先啦。好，嘅之後依度咁就係話失業嗰度嘅。咁首先講咗先，咁喺香港咧，15歲或以上咧，即係肯做嘢嘅人咧，都係會計入勞動人口嘅。即係邊啲人唔係咧？即係話讀緊書嗰啲，可能大學生冇揾工嘅意欲嘅，咁佢係唔會計入就業人口嘅。跟住之後下面，如果佢係為咗賺嘢，即係賺錢而工作嘅人咧，好，我明嘅，好，下個咁即係如果係休緊假放緊大假嗰啲，即係佢仲有份職業嗰人咧，都係計入就業人口嘅。總之其實15歲以上有意工作都算就業人口噶。跟住之後點樣為之underemployed，即係就業不足咧？即係佢可能想做更多嘅，即係可能佢想做7個鐘嘅，但係佢就係做得5個鐘嘅話咧，咁就係 underemployed 啦。咁你要記實一樣嘢，就係話 underemployed 唔使再加嘅，佢本身已經係就業人口入面㗎啦。咁下面就係計翻個 percentage 啊，咁唔使講㗎啦。好，咁下面失業人口就係話佢想揾工嘅 over 咗15歲啦，想揾工但係揾唔到，或者賺唔到錢嘅，就係叫失業人口啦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咁簡單。跟住側邊有啲例子，我睇下有冇中文先，係有。係啊，咁佢咧就話咧，有個人25歲2個月失去咗工作，但係揾緊工，咁即係佢係失業人口，應該係啊。OK，好，所謂翻譯文啦。好，下面佢就話我係唔得嘅，我放棄。好，我啱剔翻水嘅。好，跟住後面話20歲嘅人，因為佢讀緊書啦。咁讀緊書啱講就係話佢讀緊書真係冇興趣去揾工啦，咁就係非勞動人口啦。咁側邊有解釋到啦。跟住之後下面佢26歲教緊一間學校，咁即係做緊嘢啦，都冇乜問題。呢個尚算簡單。好，隔離54歲退休咗，喺度做緊義工，咁佢都冇揾工，係55歲就係退休嘅，呢個唔關事嘅。跟住之後下面子晴14歲都未夠稱，點做嘢啫？下面6建築工人42歲，每日淨係4個鐘，但係想揾多啲工，真係揾唔到啊！真係好似我啱所講，佢想做更多嘅時間，但係唔得啦。係啦，跟住就側邊咁有班公務員想喺政府嘅自願退休計劃之下退休，咁會唔會影響到香港失業率咧？即係睇翻上面啦。unemployed 即係失業嘅employed 就係而家就業緊啦。咁下面就係總共嘅就業人口啦。呢個就係做緊同失業緊，即係有15歲以上嘅人啦。你可以當係咁諗啦。跟住之後佢就係失業嘅人，咁係呢一嚿嘢啦。咁佢失業嘅人係冇變過啦，但係佢相對佢就業嘅人少咗。咁其實計翻個 percentage 就係失業率係會上升咗啦。我唔敢講係咪啱嘅，我憑我上堂記得嘅啫。跟住後面 exercise 睇下你識唔識啦，我都唔係好識，我盡量嚟嘅啫。